喺今日香港電台第5台笑容從家開始裏邊，我哋講嘅題目就係關於賭啊。早晨啊，鄧 Sir。早晨，早晨。明愛展情中心嘅督導主任啊，鄧耀祖先生啊。咁啊，鄧 Sir 你係做社工啊，你咪教人賭錢啊？係有陣時我哋社工都要學識點樣賭咧，先至了解到咧賭徒嘅心態嘅。咁嘅咩？係，因為你識翻兩手喎，你都。其實我過往咧，即係做僆仔嘅時候咧，都曾經沉淪賭海有成6年咁多嘅。真啊？真嘅。係咩年紀啊？我就嗰陣時小學畢業出嚟咧，即係做學師嘅時候咧，就學師唔成咧，就學識賭錢。嗯。學師唔成，學識賭錢，你要學咩師啊嗰陣？我嗰陣時學5金公舞嘅，就喺深水埗嘅北河街啊、醫局街啊咁樣。係。咁就大家都知道呢啲舊區咧有好多嘅後巷啦，咁就好得意嘅。即係嗰陣時我開工嘅時候，點解成日都唔見咗個師傅㗎啦？去咗邊嘅咧？咁樣。五金師傅。係冇錯啦。咁最收尾咧，原來喺條後巷嗰度咧睇到佢咧，即係坐喺張台嗰度，哇！而台咧好壯觀嘅。魚蝦蟹嗰啲啊？唔係啊，係叫做咧，我哋叫話事啤啊，即係 show hand 啊咁樣，即係啲人講咧話晒冷咁樣，話偷雞咁樣，咁呢啲咯。咁所以咧就一路都係學識咗賭。咁就跟住師傅去賭啦。唔跟得師傅去賭啊，師傅梗係會鬧你，叻仔唔好賭啦咁樣。幫我睇檔啦咁啊。係啦，幫我睇檔啦，咁但係自己係心思思咁樣走咗去賭啊，師傅都唔知啊咁樣。你話賭咗6年喎。係啊。你嗰陣時即係10零歲嘅啫，你小學畢業。係啊，冇錯，我小學畢業就出嚟做嘢㗎啦。係咯。咁所以咧一路咧即係沉淪喺賭海裏邊，我賭得最大嘅咧就係嗰陣時喺馬會度兼職啊，即係直情入去快活谷馬場嗰度咧，即係喺馬場入邊嚟到去賭。哦，其實你去兼職就為咗賭錢嘅咋？除咗賺錢咧，亦都係想賭錢啦。因為嗰陣時人工唔高啊嘛，即係如果你係哇，即係贏咗一鋪嘅時候，可能贏咗1個月嘅薪水咯。鄧 Sir，你講緊呢啲係70、80年代嘅嘢嚟㗎。係啊，70年代嘅嘢。係咯，我諗好多聽眾都有類似嘅一啲生活體驗，唔知會唔會啦，但係起碼都係可能同年代嘅噃。你賭嘅範數嗱，有賭馬啦，又賭咩翻攤啊，先你仲有賭過啲乜嘢啊？嗱，我就最高峰時候咧，就自己啊，大概16、17歲度咧，就走過去澳門咧葡京舊葡京賭場嚟到去賭啦。咁亦都去日苑9場咧嚟到去賭啦。咁嗰陣時好得意嘅，即係雖然話咧，即係你要成年人先入得賭場啊嘛，但係我就着套單吊西啊，咁然後咧順住啲人潮咧一入咁就入咗去噶啦。係。咁可能門口個security都會睇到我嘅，但係嗰陣時你知啦，即係應該都唔係咁嚴謹咧。冇所謂啦。係啦，因為你都係俾錢啫。你都係嚟幫我老細打工啫。冇錯。咁所以嗰陣時就係賭得好緊要。哇！你何來揾咁多本啊？等上呢個10零歲啫噃。嗱，其實咧即係本咧可以係好少嘅。因為嗰陣時咧就即係你入到去舊葡京咧係賭現錢嘅，即係你可以咧即係接住一張10蚊咧咁就可以賭得噶啦嚇。咁所以咧即係少有小賭啦，大有大賭啦。咁你有冇欠債啊？我就嗰陣時就唔知點解啲大耳窿就睺唔上我啦。係啊，你個樣冇錢還啦，死靚仔咁樣。都唔係㗎，而家有啲學生過去家庭主婦咧，大耳窿就知佢冇錢還啦，但係佢家庭背後就有好多人咧嚟到幫佢還啊嘛。咁所以你睇而家啲街照都係我喺荃灣英皇娛樂廣場我哋個中心咧底下荃灣周圍都貼咗啲街照咧，就係話家庭主婦又可以借，學生又可以借，綜援人士又可以借，佢哋憑乜嘢借咧？咪就係因為佢哋親戚啊、朋友啊，又幫佢還啊嘛。冇錯啦。咁所以賭博其實對個家庭影響都好大嘅。我諗住揾你上嚟講下點樣戒賭啊！你首先就一開波就講下自己嗰啲威水史啦。呢啲唔係威水史啊，呢啲係遺憾史嚟㗎。喺賭海裏邊浮沉啦，好在你又冇浸死喎。點解你會今日做咗社工嘅咧嚇？哇！呢個仲加一匹布咁長啦，有機會同聽眾嚟到去分享嘅。你而家就係即係主領呢個叫賭徒嘅戒賭中心嚟㗎嘛？冇錯。係咪受以往嘅經歷影響咧？其實咧，03年10月咧，即係接任呢一個工作嘅時候咧，都有一個好大嘅使命咧，就係即係
幫助更多咧，即係受到賭博困擾嘅家庭咧，即係脫離賭博嘅引誘啦。咁當然，即係我過去嘅經歷，我個家庭嘅經歷咧，對我嗰個即係嗰個幫助咧，或者呢個使命咧，即係更加加強咯。係嘛？係啊，因為唔止我賭喺我家庭，我阿爸又賭啦，我估你都我阿哥又賭啦，係有啲即係模仿嘅，可能你咁細個已經賭，我估你屋企都有翻咁上下咁樣。啊嗱，其實如果話我賭錢係關乎我阿爸嘅事咧，就都有間接嘅關係啦嚇，因為阿爸就係因為賭錢嘅緣故咧，佢由澳門避走香港。咁所以我自細就冇阿爸嗰個照顧啦。你以前住澳門㗎？我以前住澳門，我喺澳門出世嘅澳門仔嚟喎，係怪唔之得係地頭蟲嚇。咁點啊？就即係爸爸就走咗去啦。係啊，剩低阿媽嚟到湊住幾兄弟姊妹啦。我哋嗰陣時如果喺澳門就有5兄弟姊妹，嚟到香港啊多一個咁樣嚇。咁就嗰陣時都睇到媽媽都幾刻苦嘅，即係佢日頭又要打工啦，夜晚咧又要照顧啲仔女啊咁樣。你排第幾啊嗰陣？我就排第3。排第3，中間通常都係被忽略咁啦。係啊，所以我好自由嘅喺澳門，即係出去做乜都得咁樣。冇錯，放咗學唔翻屋企嘅，就通山走嘅。嗰陣時澳門係較為淳樸啲。咁其實你就亦都係一個受害者，可以講話，可唔可以咁講啊？賭博嘅家庭裏邊係可以咁樣講啦，即係我係備受忽略者啦嚇。咁以至到咧，即係嚟咗香港嘅時候咧，就係受環境嘅影響係最緊要嘅。就賭啦。係啦，咁所以其實賭博咧，即係受到你家庭嘅影響啊，環境嘅影響啊，亦都係好重要嘅。個社會嘅氣氛啊。冇錯。你話你賭咗6年啊？係啊。係嘛？點樣收手㗎後嚟？呢個就係我信咗耶穌之後咧，即係好自然咧，唔知點解咧，即係以前我成日嬲人賭嘅，咁結果我信咗耶穌之後咧，就人哋嬲我賭咧，我都唔制嘅。唔知點解嘅，咁同埋馬會嘅兼職咧，我可以即刻辭咗佢嘅。咁犀利！你嗰陣幾多歲啊？嗰陣時就17、18歲到啦。17、18歲，都好年輕小伙子嚟嘅啫。係啊，但係喺呢個社會上邊已經係即係工作咗成6、7年噶啦。係好有人生經驗啦，已經。係啊，冇錯。哇，估唔到即係一啲嘅信念嘅改變咧，係影響一個人咯。咁我估咧，阿鄧 Sir，其實一個人點解去賭咧？可能都係受一啲嘅信念。但係呢啲係一啲錯嘅信念，冇錯，我哋咧走去賭嘅係啊，我哋睇呢啲信念嘅不理性嘅信念嚇，有賭未為輸啊，刀仔鋸大樹啊，存錢入馬會啊咁樣，咁呢啲全部係梗係想搏有一日我做莊噶嘛，係啦，冇錯啦，即係贏盡咧，即係馬場同埋賭場啊，哇有錢啊，成個錢即係銀行啊，點解我唔走入去攞咧咁樣？係話我哋頭先講呢啲嘅經驗咧，其實真係。我就喺度扮嘅啫，但係等上你係真係曾經滄海啊嚇，咁我屋企都有人係賭錢嘅嚇，但係我自己就冇乜呢個習慣啦嚇。但係我諗咧，身邊好多聽眾咧，可能你聽到之後，都諗起自己某個家人或者某個朋友，歡迎你都可以打嚟傾下1872-312啊。今日直播室裏邊，笑容揾嚟嘅嘉賓就係明愛展情中心督導主任鄧耀祖啊，鄧 Sir 啊。頭先呢，我本來諗住揾你介紹下你哋中心嘅一啲嘅講座啦、新書啦，估唔到我有啲意外收穫嚇，可以聽到你嘅真人故事嚇。係啊，呢個我都諗唔到㗎嚇，即係係啦，從你一啲嘅問題咁樣嚟到去帶出啦原來咧即係我過往咧都。即係曾經係經歷過呢一段賭博嘅日子啦。嗰段時間相距而家雖然好似好遙遠咁樣但係回憶呢，人最緊有回憶，係冇錯，回憶都係好新鮮嘅嚇。你講話10零歲嘅時候，爸爸哥哥即係其實屋企都係一個賭嘅環境裏邊啦。對家庭嘅影響係點樣嘅嗰陣時？對家庭影響係大嘅。我記得咧，即係我賭到咧，即係輸晒成份人工咧。即係嗰陣時，我出嚟做嘢，細細個就要俾錢，即係屋企噶嘛，養家噶嘛都要。咁但係咧，即係自己
輸晒成份人工啦，冇晒錢咧，仲要伸手啦問阿媽嚟到攞錢，咁樣咁阿媽你覺得好奇怪啦，點解你人工都唔俾我，你仲要問我攞咧？我又唔敢同佢講啦。咁所以嗰陣時咧，即係其實同嗰個家庭嗰個關係咧係好惡劣，好惡劣嘅。因為始終你輸咗錢咧，即係脾氣唔好啊嘛，你翻到去咧樣樣嘢都唔如意嘅。咁所以就好容易咧引起好多個衝突啦。咁未試過債主臨門啊？未啊，你真係好彩，係啊，真係好彩。你真係回頭得快啊！你真係係啊，冇人淋紅油啊，冇話斬開記錄啊嗰啲。冇啊！我諗如果我嗰個年代啊，搬喺而家呢個年代咧，就係我諗我個家係散咗噶啦，已經。嗰陣時你未結婚㗎，係咪？未結婚。咁但係你爸爸都係賭啊嘛，你話係冇錯。你阿哥又係賭啊嘛，咁點收科啊？咁嚇。爸爸咧就即係離開咗澳門，就嚟到香港咧，喺酒樓嗰度咧嚟到去做個侍應啦。咁一路咧即係自己一個人咧，即係嚟到去生活啦。咁直至到咧，即係我哋全家咧喺68年咧就移民咗過嚟香港啊。咁就嗰陣時阿爸已經冇賭啊。我諗即係。賭博對佢嗰個教訓實在太大啊！因為咧，即係佢嗰陣時喺澳門，其實喺鏡湖醫院嗰度係執藥嘅，即係可以叫做係藥劑師。本來都幾好啊，四正正係好好㗎，即係你都知而家係澳門幾間醫院咧，就係鏡湖醫院係最出名嘅嚇。咁所以我都喺鏡湖度出世嘅，咁嗰陣時係好好嘅。咁但係就係因為賭博咧，對阿爸嗰個影響係實在太大，以至到咧，即係佢一個人咧要咧，即係走咗過嚟香港，就避債。係啦，係避賭債。呢個我聽我媽媽講啦，即係當然我媽媽複述都唔多啦，咁結果嗰個事實就係點解佢自己一個人會走咗嚟香港咧？唔喺醫院嗰度做咧，而咧即係過嚟香港唔係做翻醫院，係做酒樓嘅伙計。咁即係賭呢樣嘢咧，對個家庭帶嚟好大嘅痛苦啊！係啊，冇錯冇錯。聽我媽媽講開都好困難啦，嗰段日子對於佢嚟講。因為佢要即係好似個單親嘅環境帶你哋。係啊。咁我哥哥又係即係好細個出嚟做嘢啦，咁又學識賭錢啦。咁直至到我03年呢，即係其實係接受呢個戒賭嘅輔導嘅服務咧，我阿哥嘅嗰個問題仲未解決嘅。即係甚至到即係佢打電話嚟，我點算啊？我而家周身債咁樣，咁我話只係有兩條路啦，一係你就快啲戒咗佢啦，第二咧就係咧你都需要咧即係揾人嚟到去幫手，即係做一個輔導咁樣。嗰陣時你已經做緊輔導㗎啦，係啊，我已經做緊輔導啦。嗱，我就俾佢選擇，屋企人嘅問題都仲喺度。係啊，我就俾佢選擇啦。嗱，一係你嚟我中心，一係咧就係我同事見你，一係咧你就去其他嘅中心。咁佢就話冇用嘅。我都去過某某中心啦，冇用嘅，佢都係安慰我。咁我話你其實期望佢哋係咪可以俾錢你嚟到還債咧？咁樣咁所以咧最收尾佢都係咧即係破咗產。咁而家嘅情況而家穩定咗好多啦，就係因為要經歷一個咁大嘅一個跌宕先至翻轉頭。係好得意喎！我哋睇翻呢一啲嘅個案呢，其實係即係佢哋有啲人話去到人生嘅谷底呢，就係一個呢，即係一係就已經係消失咗喺呢個世界，一係呢就係佢企翻起身。我哋睇好多個案都係呢，去到個谷底呢，佢先至係翻身。我哋今日就係講下點樣喺谷底度反彈啊！頭先新聞之前呢，我聽到鄧 Sir 嘅一句說話呢，一路徘徊喺腦海裏邊諗就係一個人呢，往往去到谷底呢，先至會一係就消失咗，一係呢就會反彈再企翻起身。聽落好似都幾悲慘啊！即係要去到盡頭啊，去到個底啦，先至翻轉頭。點解唔可以即係早啲呢？但係呢，又諗下。佢唔去到底咧，佢又即係叫做不到黃河心不死啊！我媽成日都係講呢句說話人心就係咁啊，都盡係要搏下咁樣。如果你嘅人生裏邊而家係真係去到谷底咧或者都仲未到咧，你覺得你想揾人傾訴一下，或者你想講下你啲經歷，你已經反彈啦企翻起身啦，想講下你過去嘅經歷見證，
打嚟1872312，我一定會恭候你嘅。笑容從家開始，今日笑容請嚟嘅嘉賓呢，就係明愛展情中心督導主任鄧耀祖啊，阿鄧 Sir。你嘅經歷咧就係即係谷底反彈啦，係冇錯。咁你即係而家做咗即係賭博嘅輔導啦嘅工作，你睇到好多人都係咁樣噶嘛？唉，其實咧，我哋中心咧，每日咧，即係好多好多嘅家庭咧，都係上嚟咧，即係佢哋已經係去到谷底嘅。因為點解話佢哋去到谷底咧？嗱，嚟我哋中心咧，100個咧，有咧成咧87個咧都係男人啊。而男人當中，佢哋係壯年啊，30至到49歲呢一批啊，係擔起頭家嘅正正。係啦，冇錯啦。我過往做一啲家庭輔導、婚姻輔導，你話想揾個丈夫嚟傾下呢，係難上加難。但係呢，而家佢哋係主動打電話嚟呢，因為佢哋去到谷底，佢哋覺得自己已經係無助啦。可以點樣解決呢？佢而家面對呢，即係婚姻嘅問題啊、家庭嘅問題啊、債務嘅問題啊，甚至到佢哋自己呢嘅賭博嘅問題啊。咁有陣時去到呢，即係生與死之間呢，以至到呢，佢先至係求助啦。諗到即係搞到家破人亡、妻離子散咁滯啦。係啊係啊，有啲甚至到呢，已經係即係自己一個人呢喺外邊流蕩，問佢咧過去2日你喺邊度生活啊？我喺公園啊咁樣。嗱，你自己嘅家庭啦，有幾個賭仔啦，你阿爸啦，你阿哥啦，你自己啦，個個人翻轉頭嗰個經歷都唔同嘅。哦，唔同噶，完全唔同噶吓。咁你嘅經歷頭先就係話信咗耶穌，係冇錯冇錯。咁大個影響力嘅可以。因為你個款未似谷底嗰陣，你10幾歲啫，你又未試過俾人斬啊，係啊，追債啊，係啊。嗱，其實嗰陣時咧，即係喺嗰個處境裏邊咧，其實係即係有1個星期咧嚟到去安靜啦，即係我哋叫做一個夏令會啊，而夏令會有導師啊。而導師咧同我傾嘅時候，佢睇到啊，其實咧你都返咗教會1年啦，咁咧即係我同佢講啦，當然坦白啦，就係啊，我星期日淨係返教會啊，咁星期1至6我都走去賭啊，咁樣，咁就好似咁就好似咧成隻狼咁飛住個羊皮咁啊，返到教會就乖乖咁，但係咧哇，原來咧，嚟熱一熱嘅啫，係啦，咁啊真係睇到自己裏邊嗰種嘅罪性咧，同埋咧嗰種嘅束縛啊。咁咧，即係真係咧，喺嗰一刻咧，嚟到去立志咧，嚟到去信耶穌。咁就好奇妙，好奇妙咧，即係信住嗰一刻咧，個心靈係好平靜。咁然後咧，跟住咧，即係同導師嚟到傾啦，導師亦都係知道咧，我喺馬會度兼職啦。咁所以喺嗰一刻咧，唔知點解咧，即係我話我決定啦，好，我出咗去夏令營之後咧，我就要即刻辭咗咧馬會呢一份嘅兼職啦，唔再返馬會，同埋咧唔再咧嚟到去流連喺賭場啊，甚至係麻雀台當中嘅。即係其實嗰刻就總之我有個決定。係有個決定，唔知道點樣嚟嘅決定啦，同埋咁大嘅勇氣啦。解釋唔到你，即係可以個決心咁大，可以咁多年嘅習慣係咪？係啊，唯一個解釋。你根深蒂固，頭先我哋就話一啲信念啊嘛。係啊，我要搏，我要翻身啊嘛。我輸咗咁多，有乜理由喺呢度截胡啊咁樣？但係嗰陣時好得意喎，對錢個觀念完全係改變喎。以前係冇錢唔得噶嘛，我賭都係為咗錢啫嘛。咁但係嗰一刻咧，覺得錢其實咧，即係好似係一種工具，可以咧有陣時俾你有快樂，但係有陣時咧俾你好受苦㗎吓。咁咧即係嗰種嘅意義完全唔同咯吓。咁而喺嗰一刻咧，亦都係識咗一班咧，即係失明嘅朋友啦。咁就即係牽起我咧，即係要做社工啦，呢一個決心啦。咁但係嗰陣時，你小學畢業你做咩社工啊？義工都冇得你做啦。咁但係嗰陣時唔知點解喎，咁就咧即係的起心肝啦，好啦，重返夜校啦，嚟到去讀書啦咁樣。咁其實係讀夜校。即係嗰個過程，亦都係有一啲嘅即係困難啦。咁但係最收尾咧都克服咗咯。咁就一路讀上嚟。你由小學開始讀你讀咗幾年書啊？咁嗰時你係因為兼職咁讀噶啦，你夜校。係啊，日頭翻工，然後夜晚讀書啦。咁嗰陣時我就好好嘅，因為我工作咧就係一啲社會服務機構嗰嚟去做咧辦公室助理啊。咁咧即係問準咗我個上司咧就係喂，我做完嘢可唔可以溫下書啊？咁佢話冇所謂啦咁樣。咁所以我做完我工作就可以喺啲中心辦事處嗰
度咧嚟到去溫書啊咁樣，咁一路咧即係嚟到去讀上去咯。係，咁你哥哥後嚟同你爸爸係點樣啊？嗱，我爸爸咧就我哋移民咗嚟香港咧，佢就已經冇賭啦。我諗係即係過往嘅經歷對佢好深刻啦，佢就已經戒晒噶啦。咁我而家哥哥咧就自從破咗產之後咧，都相信佢冇賭啦嚇，因為如果佢有賭嘅時候咧，即係我阿媽係知道嘅，啊，即係最主要嘅靠山咧，即係就係我媽媽咯。即係財政嘅來源係嘛？賭錢嘅來源係啊！我哋試過即係有一次捉住阿媽咧開家庭會議咧，就係話阿媽即係唔可以再咁噶啦！你用咗好多年，用咗好多錢咧嚟到去即係幫阿哥還債咧，咁呢個方法係行唔通噶啦！不如咧嗱，而家我哋個個大晒啦，不如由我哋咧嚟到去管理啦！即係凡係阿哥同你即係有啲乜嘢要求嘅時候，就由我哋兄弟姊妹咧嚟到去處理啦，咁阿媽咧就放心啦，咁結果如果阿媽放手嘅時候咧，咁咧就易辦事啦，就易辦事啦，絕對易辦事嚇，因為我阿媽成日講啦嚇，我阿哥就係咧，即係我哋咁多兄弟姊妹6個兄弟姊妹當中走失嘅其中一隻羊啊，佢話真係好痛心，咁所以其實我哋諗即係個家庭裏邊。媽媽嘅角色咧嚇，佢又唔係賭嘅嚇，佢係頂住頭家。但係有啲時候因為即係我哋仁慈啊嚇，嗰份愛咧就往往令到個賭仔咧係繼續賭落去嚇，繼續俾錢佢啊。其實係好㗎，即係所有媽媽都係錫仔女嘅，咁但係咧即係用個方法就唔得咯嚇。但係我哋又唔可以話，喂，你咁嘅方法害死佢喎，我哋唔可以咁樣講嘅，因為佢係出於一片愛心，冇錯。冇錯，我哋一陣間呢會介紹一下，其實你哋嚟緊呢明愛有一個叫做關注問題賭博同埋賭債處理嘅講座啊，俾所有公眾人士，而且係免費添嘅。東山飄雨西山晴啊，人生都係咁啦嚇。山嘅另一邊呢，就一片好風光啊。咁要有希望，就係要自己起身先，行出第一步。我哋介紹一個講座先啊，等 Sir，係時候嚟啦。嚟緊11月20號一個免費嘅講座啦嚇，就係明愛展情中心啊。講關注問題賭博同埋賭債處理嘅，冇錯嚇。咁其實呢個講座係俾咩人聽嘅？係俾賭仔聽嘅。嗱，呢個講座咧俾兩類人，一個咧就係賭仔，一個咧就係賭仔嘅家人嚟到去聽嘅。賭仔肯嚟聽都搞掂啦，係嘛？又未必㗎，有陣時咧，即係賭仔點解嚟聽咧？就係啲家人捉佢嚟聽㗎嘛。可能咧，即係佢哋已經係有一個交易啦，就係你嚟聽嘅時候咧，我就幫你還部分嘅債咁樣。咁㗎？咁你咪做咗幫兇啊？唉，其實咧，即係家人用諸般嘅智慧咧，即係都希望咧個賭仔嚟到去戒賭啦嚇。咁所以咧，即係其實家人係好慘嘅，用好多好多嘅方法。咦，咁你名額係得30個啫喎？係啊，因為我哋嘅中心好細啊。選嘅啫喎，咁你會講啲咩㗎？嗱，其實咧，即係最主要咧，就係有幾個內容啦。第一咧，即係賭博嘅世界，點解啲人賭咧會係沉迷啦？佢沉迷嘅過程係點啦？第二咧，就係當佢沉迷咗嘅時候咧，即係對家庭嗰個影響係有幾多？特別咧喺債務嗰個處理啦，即係我哋都會教家人咧，即係點樣嚟到去幫佢咧處理佢自己嘅債務，譬如大耳窿嘅債務啊、銀行嘅債務啊、財務公司嘅債務啊，咁樣咧，我哋一一咧嚟到去同啲家人嚟到去分析嘅。咁仲有咧，如果個賭仔咧佢係死都唔肯戒賭嘅時候咧，咁家人點樣嚟到去同佢相處咧？咁乜嘢叫做互累症咧？咁樣我哋都會咧嚟到去同家人嚟到去傾噶。咁當然啦，最終嘅咧就係如果佢哋願意，我哋進一步嚟到跟進咧，我哋係會咧揾輔導員咧嚟到去正式嚟到去跟進呢一個家庭嘅。係你頭先講話互累症咧，我諗就係大家好似綁埋一齊咁啦。係啊，真係變咗唔係你死啊我亡啊，你係咁幫佢還債啊。冇錯。有好多人甚至因為咁有情緒病啦。係啊，我哋最唔開心睇到嘅咧，就係唔係嗰個賭徒咧，即係佢有情緒病，而係家人有情緒病，甚至到咧冇咗條命啊！
即係因為有啲家人呢，即係覺得最後一招我就要以死相間啊，咁結果呢，就真係家人死咗，係咪可以改到嗰個賭仔嘅行為呢？其實係唔係嘅。有一樣嘢好難決定嘅就係幫唔幫佢還債啊！間唔中我哋啲聽眾都打嚟，我唔幫佢還，斬佢嘅喎。咁仲有我哋住埋一齊，我都連累我噶嘛，日日淋紅油咁點算呢？即係收到啲電話又好驚嚇但係知道你咁還落去呢，就唔斷尾嘅。係冇錯其實係嗱呢啲一般嘅伎倆啦，咁梗係恐嚇你啊，話斬你啊。咁其實我哋睇真啲，即係呢啲大耳窿或者係財務經紀咧，佢嗰個伎倆咧都係要錢啫。因為一條人命對於佢嚟講啦係冇價值嘅。最緊要咧，你還到幾多還幾多你攤長啲還都唔緊要，最緊要你要還，同埋咧即係你唔好咧避來避去，係咪？避到我抄到你嘅時候，我佛都有火咁樣咯。嗱，另外咧仲有一個活動啦，就係俾一啲教育人員，即係可能係老師啊，或者醫護人員啦，做護士嘅咁樣，或者係社工啊、輔導員啊咁樣。呢個咧我覺得好特別，個名叫與賭博拔河啊。係冇錯，嗱呢一個活動呢，就係我哋同理工大學嘅應用社會科學系呢一齊嚟到合辦嘅，就喺星期四嘅2點半呢，喺理工大學嘅校園嗰度嚟到去舉行嘅。咁呢，就係因為我哋最近呢，就同突破出版社呢，就係合作出咗一本書叫做《與賭博拔河》。而呢一本書呢，就係我哋用一個敘事治療嘅手法呢嚟到去寫出呢10個同賭博有關嘅家庭。咁屆時呢，我哋就會邀請其中3個嘅家庭呢嚟到上嚟呢作出一啲嘅分享。咁當中亦都有作者啦、學者啦，同埋呢突破嘅總幹事突破嗰個總編輯呢，即係一啲嘅對話嘅。係呢啲所謂敘事治療呢，以前我哋喺節目度都略略介紹過簡單嚟講就係重寫自己人生故事啦，冇錯，用另一個角度講翻佢自己過去嘅經歷，冇錯。咁即係有幾種人呢，喺社會上邊呢，我哋會覺得佢都係攞嚟賤嘅啫。一個就係賭仔，一個呢就我哋叫道友啦，講得難聽啲或者吸毒嘅人士咁我覺得，喂，佢自己揀嘅啫喎，你話叫佢重寫生命故事，即係點啊？即係為佢開脫咁樣，有啲人可能會咁諗絕大部分嘅香港人都係咁樣諗即係我哋睇開張報紙咧，每日咧都有同賭博有關嘅新聞發生嘅咁咧即係有啲賭仔咧跳海死咗啊，有啲係自殺啦咁樣，佢哋得唔到咧即係普羅大眾嗰個同情，因為咧即係佢哋攞嚟賤，佢哋攞嚟衰啫咁樣。咁但係對於我哋一班嘅輔導員呢，其實呢，即係佢係一個人呢，佢本身已經有一個內在嘅價值嘅咁佢只係呢，即係俾一啲呢唔好嘅行為呢嚟到去束縛咗佢。即係當呢啲唔好嘅行為呢嚟到去幫佢解脫嘅時候呢，個人性嗰個美善呢，佢係浮現翻出嚟嘅。好多時呢，就係佢哋係戒完賭之後，佢回望自己嘅人生呢，就發覺原來呢，即係我嘅人生呢，就係曾經有好幾年呢虛耗喺呢個賭博嗰個嘅處境嘅當中。其實人生我追求嘅係啲咩呢？我嗰陣時呢賭呢嗰個意義喺邊呢？係咪淨係為咗錢呢？有啲佢又發覺原來唔係嘅，原來呢我係逃避呢一啲係唔和諧嘅人際關係，或者我自我形象呢係較為低啲，以致到呢我喺賭台裏邊呢嚟到建立翻我自己嘅形象，揾到成功希望係啦，因為呢即係如果你係旺家嘅時候呢係萬眾矚目噶嘛，係咪？咁你又覺得自己好威喎，你係賭神啊、賭聖啊、百家樂王啊咁樣。嗱，咁呢啲係我哋叫做虛擬嘅，即係所謂呢自我形象咯。咁但係即係當佢回望人生嘅時候，佢又發覺啦，原來呢有一啲嘢呢我係失去嘅，但係呢，即係前瞻嘅時候呢，佢哋仲有人生啊嘛，原來呢我都可以建立翻呢自己嗰個人生，追求翻呢我自己一啲嘅理想。所以好多時呢，佢哋戒咗賭之後呢，佢就覺得自己好富有啊。哇！原來呢我可以用萬幾蚊呢成家去大陸旅行呢，原來呢種嘅歡樂呢係過去呢我係未曾呢即係享受過嘅，以至到呢即係佢哋戒咗賭之後呢，享受翻呢個人生。佢嗰個即係轉捩點啦即係話你頭先話用敘事治療睇翻賭博對佢
嗰個人生個影響啦。啊，原來我被呢樣嘢即係害得咁慘啊！咁令到佢能夠再翻轉頭清醒翻咁樣。係冇錯冇錯嗱，因為咧即係當佢去到咧即係所謂谷底嘅時候咧，即係一係咧就可能會自殺啦。另外一方面咧就可能尋求協助啦。當佢尋求協助嘅時候咧，而咧佢真係會體會到咧家人對佢嗰種不離不棄嗰種嘅心態咯嚇。咁同埋過去佢點樣賭博咧，能夠影響到家人呢？當佢咁樣嚟到去睇翻嘅時候，佢就更加珍惜咧彼此一家人嗰個關係啦。嗰一下嘅清醒呢，嚇，即係都唔係容易，你唔知幾時會嚟到嚇，尤其是屋企人會諗佢幾時先醒咧。冇錯冇錯。咁嗱，呢啲講座咧，我諗大家即係聽完之後，可能都會心裏邊有啲靈感或者刺激。如果你身邊呢係有人賭博，最好帶埋佢去聽添。就係11月20號啊，晚上7點鐘喺荃灣眾安街，即係明愛展情中心你哋嘅會展。冇錯，英皇娛樂廣場18樓。哇！咁咧電話咧就係24997828，冇錯，係咪可以報名㗎？係可以。24997828，24997828，或者可以透過我哋嘅網頁報名都得。